識唔識啊？我以前喺樂華成日打啊！你歐將軍澳啊嘛，正你梗要輸啦，大佬！我都知啊，係啊，正常喎，你我都輸啦，我輸俾佢㗎。你都贏我啦，梗係贏我啦。但係頭先我嘥咗，唉，你讓我感動得唔得啊？好啦，好啦，唔好玩啊嘛！我唔好玩啊！哎呀，呢度冇人教你打㗎啦。唉，係啊，玩啊，冇講。老實講，都好難玩，呢度好難。啊，你邊度打？周圍打而家都冇乜。打得好少咁，去周圍望下睇下邊度。呢度咧，我中意佢呢度咧，啱一聲。好打開冇錯。有啊，帶住你識先。咦？紅衫嗰個啊，大牛。佢咧135咧就三打檔，咁啊間中咧禮拜五咧就有3打。香港話搞到有規模啊，呢啲啊。哦，佢好有規模啊。係呢咁大力做咩放網得啦？因為你好少咧，真係好少有冇啦。同埋佢有陣時都有初級嘅，我喺度都打咗成年。大家見到你仔係禮讓啦。唔係嗱，真係好難報咩嗱，我哋就咁嘅。啊，好嘢喎！而家聽啫，你一嘅。咁啊，仲有。好啦，講到我係 TM HK。TMHK 係啦，我又係緊腳，咁啊即係嗱呢個飛咧，就佢單雙打都得嘅，今日啲臭腳，我個身，唔係㗎，嚟啊，有陣時夠腳㗎。幾年啊？再食飯先。再揾你。係啊，個機就嚟啊！好，拜拜，拜拜。今年出嚟打啫，冇練習啦，好難打嘅。雙排出嚟打啫，睇人又好。好難打。邊啊？好氣嚟㗎。喂，Kelly，佢有冇得打？邊個？黃樹遠，新長角啊？唔係黃樹遠。邊個黃樹遠？呢個黃樹遠。新長角咧？新長角嗰年咪輸2-1咯，前年啊，輸2-1啊4場嗰時，輸2-1啦。而家輸咗俾佢。哦。佢今日嗰時，咪今年冇參加嘅？前年阿黃兆遠贏，今年冇。唔係今年冇參加嘅？冇啊，係。打啦！超嚟。喂，硬啦！可能得閒快啲做。我諗去46㗎咋。咦？先食個包？因為佢琴日打3場。6個啱啊！唔係未嚟啊嘛？嚟咗就。我未識打波已經喺鎮度咧，呢度7彩，打過好多，打咗幾年，夜嗰場15分一比，好巴閉啊！真係。
夠氣走啊，要走多2步。即係好似佢個邊佢都攞得波過嚟，即係攞命嘅真係。其實輸俾佢咧，唔得啊！我試過，咁啊，其實我以前係打單打嘅都，幾耐以前。咁我唔係之前都打過嘅，但係同埋打呢個位完全唔啱咯。你打開雙打方便，單打同邊轉咧？你打嗰啲路咧，咁你係咪而家做緊即係啲人？咁我先係俾人錯。可以認到唔同。你即係譬如你即係佢，你即係話咁啊炒球。好啦，失咗位打個波唔靚咧，佢又攞個走佢。咁樣咧，就錯出嚟。點解而家橫向計？咁佢話其實打波咧，佢哋可以氣人有差嘅嘛。係啊，而家冇差咩？其實冇咗好耐，都唔知喎。因為我一直都冇試過。唔係，佢講得好我一日食我一日食菜飯雞，一日就食菜。係啊，你就即係夠力咧，人哋咧，你嗰啲機嗰啲位咧，你唔嘥嘅。嗰陣時即係你都白雙，都係冇食過。你見到啊？係啦，好似我哋咁樣啦，大家都係一班指示項目。一大年嘅第二個，你睇下，佢再翻嚟，佢做咗110波，佢都係打緊嗰啲波。配搭差唔多。死啦！我呢個名當要抽走塊芝士，喂，佢又有個優勢。擺入盒咯應該。蛋係咪擺入盒？即係做做翻咗塊芝士喎。哇！有啲人做啲新嘅。我即係打落去3分，3分5分。見啊！日本咧就唔係睇到嘅，即係